好，今日我哋整咗豬骨拉麵，熬製咗超過20小時。咁呢個就係我哋琴日醬油湯底粥咧，就係我哋將所有嘅豬骨、豬肉煲完嘅，我哋將佢炒咗2次，炒到焦香。OK。經常要葱花，燒香咗、焗香咗嘅芝麻、榨菜、零取代、竹筍。OK， 完成。あります。今日至晚酌。哇！